但係你哋去一個好多女仔都好中意去嘅酒吧，點解咁多女仔中意去？可能係因為呢度嘅妹酒好出色。呢間係尖沙咀嘅 The Pearl， 黑色神秘風格，曾經都吸引好多人嚟呢度打卡。佢哋最近新 menu 係妹酒基底之下加入特別元素。先介紹全場最低酒精嘅 Pure Pearl， 得 3.6% 酒精，真係好低。佢係杯木瓜芒果牛奶 Milk Punch， 特別在於飲到榛子味，加上上面嘅糖漬木瓜，易飲到好快飲完。如果你食得辣，我推薦你試 Here of Tale， 佢用冬陰番茄湯加上椰子 rum 做呢杯酒。哇！呢個真係好似風牛講，幾好飲。佢上面個菇真係幾辣，不過好惹味。講到我中意就係呢杯 Serene Grove， 佢係用原米茶 gin 加上班蘭，再加上燒酒、青檸同埋呢隻日本無菌蛋做呢杯 gin sour。呢杯好啱。最正係上面個台灣愛文芒果乾。當然呢度唔係淨係得妹酒，呢杯 Charlotte 係杯落咗葱頭魚露嘅 Margarita。呢個係有啲 savory 魚露味，幾特別。如果大家都中意妹酒嘅，就記得嚟啦。